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部電腦可能你擺埋咗一段時間好耐冇用過，就好似我呢一部咁樣。咁其實就唔記得咗個登入個 password。其實基本上部機如果打唔啱個 password 都會 lock 機。點樣可以改翻個 password 呢？嚇，坊間有好多方法嘅。咁我哋不如試下睇下用坊間啲方法解決啦。好，要 reset 個 password 咧，我哋要需要預備一啲嘢嘅。第一咧就係一隻8GB 或以上嘅 USB 手指、外置硬碟，又或者一個 SD 卡 reader 連埋一張8GB 或以上嘅 SD 卡都得嘅。咁另外咧就要有一個可以上到網嘅環境，俾你嗰部要 reset password 嗰部電腦啦。仲有需要另外一部電腦幫你去下載需要用嘅嘢嘅。咁所以都要有呢啲嘅器材，你先可以 reset 呢一部唔記得咗 password 嘅電腦嘅。咁只要你打話 reset Windows password 咧，基本上咧都揾到好多方法嘅。咁有啲 suggest 你啦，咁只係 download 個好簡單嘅 zip file 咧，咁做咗簡單 installation 咁就得噶啦。咦？Russia，咁大家唔知覺唔覺得嚟自俄羅斯喎？安唔安全㗎？唔知㗎，唔知㗎。另外一個咧，好多人用嘅，講明嘅話，我係最容易㗎啦。咁咧我就 download 過落嚟睇過嘅。咁佢有個 execute file 嘅，即係要喺呢部電腦執行一個檔案嚟做一隻 USB disk 嘅。咁要執行個檔案咧，我又心裏邊有啲疑惑啦，唔知會唔會執行嘅過程裏邊植入咗一啲嘢。一啲病毒入我部電腦度啦，咁我又唔係好想喎，於是又用我最覺得安心嘅方法，就係用啲 open source 嘅方法啦。咁咧今日會教大家用 Ubuntu 嘅 USB disk 嚟拆 Windows 嘅嗰個登入個 password。咁我哋就首先去 Ubuntu 嘅網頁先啦。咁咧就 download 佢嘅 desktop。咁咧而家就出到24.04.3啦，我就照 download 呢個啦。其實應該任何一個版本都得嘅。咁download 個最 update 噶啦 ，save。咁就等佢下載啦。除咗下載 Ubuntu 之外咧，我哋仲要下載一個軟件咧，就愛嚟將 Ubuntu 嘅 ISO 咧就寫落隻 USB 碟嗰度嘅。咁嗰度嘢叫做 Rufus。唔知係咪咁讀啊？呢個就好多人都用過噶啦。咁佢係一個 open source 嘅方法嚟嘅。咁會同你將一個ISO 檔案咧寫落隻 USB 手指度，令到你可以用 USB 嚟 boot 起部機嘅。咁即係話咧，將個 Ubuntu 咧就喺你嗰部唔記得密碼部 Windows 電腦度 boot 機，咁咧從而咧就改裏邊嘅 Windows 嗰個密碼。咁又係照樣 download 啦。好，咁有好多個方法 download 嘅。咁咧我就建議大家 download 呢個 portable 呢一個execute file。咁又係啦，execute file 會唔會唔安全㗎？不過呢一個軟件咧就好多年嘅啦，其實咁都暫時冇人投訴過佢哋裏邊會植入咗啲咩惡意程式啊，所以OK 嘅，我保證 OK 嘅。咁照 download 呢個啦。通常都要買下廣告嘅啦，因為佢哋都係靠咁樣支持佢營運嘅。好，而家可以 save 咗佢啦。好啦，download 完畢啦，兩樣嘢都 download 好咧，咁我哋可以去試下做噶啦。好，download 完畢咧，我哋就開我哋個 file manager 啦。咁去你個 download 度咧，嗱 Rufus 已經喺度啦。下載完呢個 Rufus 之後咧，我哋可以去安裝啊，可以去執行去做一隻可以 boot 嘅 USB disk 噶啦。不過咧提一提大家啦，嗱我哋要預備一隻 USB 手指啦，幾多容量至夠啊？8GB、4GB、8GB 應該夠噶啦。咁我手頭上隻32GB嘅。咁記住啦，裝完即係將嘅 USB 手指整成一個可以 boot 嘅 Ubuntu 系統咧。嗰個 USB 手指咧就變咗另外一種格式嘅，可能你部 Windows 電腦讀唔到嘅。咁一陣間會教大家點樣移除翻，即係清洗翻裏面資料。同樣係咁，你呢隻 USB 手指係裝呢個 Ubuntu 電腦嘅時候咧，系統嘅時候咧，就會剷咗裏邊所有嘅資料嘅。所以你揾一隻
裏邊啲資料 backup 咗先啦，咁先可以做嘅。咁插咗手指先執行就會順暢啲嘅。而家我已經插咗啦，呢一隻就係啦 D drive，咁我就執行 reference 啦，咁就答 yes 啦。咁佢會喺你個系統度揾，首先要揾隻 USB 手指先嘅，所以可能會要等一等嘅。好啦，開咗啦，嗱，佢已經自動認到呢隻係 USB 手指啦。咁於是要揀，而家嘅要做嘅咧就要揀嗰個 ISO image 啦，即係你頭先下載嗰個 Ubuntu 嗰個ISO 啦，撳 select。好，咁我就去揾翻先。通常會喺你個 download 嗰度嘅，但係我頭先已經搬咗去另外一個地方。好啦，我就會頭先係呢個 Ubuntu 24.04照開啦。咁咧跟住可以撳 start 噶啦，由佢自己做。咁佢就會警告你啦，會改咗你嗰啲boot record 啊咁樣啦，同埋會清洗晒入邊所有嘅資料啦。咁你就照做啦。好啦，搞掂，咁咧就可以去嘗試誒喺個電腦嗰度咧 reset 個 password 噶啦。係，仲有一點唔記得講嘅，就係喺你未曾去嘗試 reset 你嗰部電腦之前咧，要首先揾一揾你嗰部電腦點樣可以進行用 USB boot 機嘅，因為唔係每部電腦都一定可以做得到嘅。有陣時喺 BIOS 嗰度咧會設定咗唔準用 USB boot 機嘅。咁但係一般嚟講，如果你買一部 notebook 電腦啊，有牌子好或者係咩都好啦，或者屋企自己砌機砌咗部 desktop 電腦都好啦。通常一般嚟講咧，都係預設係可以用 USB boot 機嘅，咁有一定嘅程序嘅。如果砌機好多時會撳 delete 嗰個粒掣，即係 boot 機嘅時候撳 delete 就會進入咗 BIOS 嘅，咁可以俾你設定用邊個 boot 機。如果 notebook 嘅話，睇下邊部啦，有啲係用撳 F2，有啲係撳 F12嘅。咁你首先要做功課，喺睇下你嗰個牌子嘅電腦點樣可以進入呢個揀選用乜嘢 boot 機嘅程序。好，咁就預備好嘅 USB hard disk 咧。我就插落部機度啦。咁咧，我呢部 Lenovo 機咧，進入呢個 USB boot 咧就麻煩少少嘅。咁係啦，你哋嘅機或者唔係咁嘅。咁我呢部機咧就要撳咗 F1 先好開機，跟住狂撳 F1。好啦，撳到見到呢個字就啱啦，跟住 Enter 啦。咁就進入咗佢呢個版面咧，我哋就揀 F12。就係 choose 呢個 temporary startup device。咁跟住咧喺呢個時候咧就揀原底有 Windows 嘅 boot manager 啦。我自己呢部電腦 notebook 電腦裏邊嗰隻 hard disk 啦，仲有就係一個 external 嘅 drive 啦，就係呢個啦。我而家要 boot 呢一個。喺呢個時候咧就會見到呢個版面嘅，咁我哋就 try or install Ubuntu enter。好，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唔裝嘅，咁就 cancel 咗佢。咁咧就係試用啦。好，轉去電腦版面先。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部電腦咧連接到 Internet 先得，因為我哋要下載一個軟件嘅。咁 Ubuntu 要連接呢個 WiFi 咧，就係開佢嗰個由頭嚟講啊，係顧住講，撳呢度啦，跟住撳 Settings。咁咧入咗去之後咧，最頂頭嗰就 WiFi 啦。咁而家就 on 嘅 WiFi。一般嚟講咧，Ubuntu 都可以 detect 到你部電腦嗰個 WiFi 嗰個嘅硬件嘅。咁如果你見到下低有啲visible networks 咧，就即係證明你個 WiFi 係 work 嘅。咁你就揀你可以入到嘅 WiFi 網絡啦。我就揀呢個啦，入個 password 先。好啦，如果呢度見到連接得到嘅話咧，就會見到 WiFi 個圖樣啦。OK，而家接到 WiFi 啦。咁跟住我哋要裝一個 software，咁就撳呢個 Show Apps 啦。咁就開 Terminal， 開咗 Terminal 之後咧，我哋就打呢個 command sudo apt update 先，update 咗啦。
咁你跟住就安咗個軟件。好啦，而家咧就打 sudo apt install 嗰個軟件嘅名叫做 CHNTPW。好，裝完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 command 咧嚟拆解你嗰個 Windows 電腦嗰個嘅 password 噶啦。好啦，下一步要要做啲咩咧？而家我哋其實部電腦係經由嗰個 USB 硬碟咧 boot 起嘅，所以嗰個原底 Windows 個 drive 咧嗰個硬碟咧就係可以讀得到出嚟嘅。我哋嘗試用呢個指令去揾一揾嗰個硬碟 Windows 硬碟個名點樣做咧？打 sudo fdisk-l 好多個嘅，咁樣要碌翻上去睇啦。咁咧，我哋要見到咧，我哋有嗱嗰啲逢係叫咩 loop 嗰啲咧，唔使理佢嘅。主要係睇兩個，一個咧就叫 DEV。我呢部內置嘅Windows 嗰個嘅 disk 咧就叫 NVMe 0N1。咁而我 boot 機嗰個咧，Ubuntu 嗰個咧外置硬碟咧叫 DEV/SDA1 嘅。咁好啦，SDA1 嗰個唔使理啦。我哋要揾到 Windows 嗰個硬碟先。你見到啦，呢度後面寫住 Microsoft Basic Data、Microsoft Recovery Environment 咁樣啦，有啲敘述啦。咁咧，通常咧嗰個 disk size 你有翻咁上下大嘅，嗰啲幾百 M 嗰啲肯定唔係噶啦。咁而我呢部電腦比較簡單啲，有兩個 partition， 一個唔係有5個 partition， 而其中一個咧最大嗰個咧就叫 Windows Basic Data， 唔係Microsoft Basic Data， 呢個就係啦，通常都係呢個嘅。咁記住個名叫做 DEV/NVMe0N1P4。好啦，我哋而家要做樣嘢咧，就要做個動作就叫 mount。咁咧就 sudo。我要剔咗呢個 root 嘅使用權限先，然之後咧就打 moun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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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啲乜嘢啊？就係頭先嗰個硬碟個名就叫做話。如果你好冇記性咁，好似我咁嘅咧，不如咁啦，我哋開多一個。嗱，我碌個上去先，睇到嗰個碟呢個認住佢咯。好，而家我哋開多一個，開多一個 terminal 啊，咁啊包保。唔可以咁開㗎。我開咗呢度先，然後先扯咗出嚟，得唔得啊？又唔得㗎，應該得嘅。好啦，咁啊得啦。好啦，開咗兩個 terminal，咁我而家就打喺而家呢度打咧，就叫打 sudo moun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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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啲乜嘢啊？就 mount 呢邊呢個碟嘅名啦，全個你記都記唔到啩，可以 highlight 咗佢先，然之後 right click copy 喺呢邊貼上去 paste。咁之後咧未打完嘅，仲要打 /nmt。好啦，而家掹咗噶啦。咁我哋轉去 nmt 咧 cd 啦，就即係 change directory 啦 /nmt 咧，睇下入邊有啲乜嘢。ls 即係檔案目錄，即係等於 Windows 嘅 dir。好啦，呢啲就係 Windows 裏邊嗰啲嘅東西嚟噶啦。咁我哋要轉去邊？我哋要拆解嘅時候咧，我哋首先要轉咗個 directory 先，就轉去 Windows。而家就照打 cd win。記住大世界係有影響嘅。Windows 唔想打晒話，撳一撳個 tab 掣咧，就自己跳出嚟啦。再轉去邊度啊？ Windows 入邊嘅 System 32，再轉去一個叫 config。哇！轉咗呢個 directory 咧，我哋又睇下入邊有啲咩，有啲咁嘅嘢，我唔使理佢，唔需要理噶。你話我唔知嗰啲係咩嚟喎，唔緊要嘅。咁我等一等啊。好，跟住咧就執行以下一啲嘅指令，就係我嚟拆解你嗰個電腦嘅 password 嘅。第一個咧就係叫做 sudo
記住要轉咗呢個 directory 先可以做呢個動作嘅 sudo， 跟住咧就係打頭先裝咗嗰個嘅 command 咧，叫 chnTPW-L， 跟住打大街 SAM。好啦，我哋而家就將呢部 Windows 電腦嘅所有嘅user 咧就列舉晒出嚟啦。咁而家我哋要拆嗰個嘅 user 咧就係叫做 user， 就係呢一個。而家見到啦，佢有一個管理員嗰個控制權限嘅，但係而家係 lock 咗嘅，就係有 password。同埋呢個有 /lock 咧，即係話佢有 password， 要打 password 先入到嘅。咁而其他嗰啲有啲根本就冇。係入唔到嘅，譬如 guest 嗰啲而家係 disable 咗嘅，根本你入唔到嘅。咁唔理嗰啲啦，我哋最緊要拆就係而家要拆翻 user 呢一個嘅使用者嘅登入嗰個嘅 password。好啦，下一步要點做咧？好啦，下一步咧，我哋而家就試下拆解個 password 咯，就打個指令咧，就係 sudo chnTPW-I， 跟住 大家 SAM。好啦，跟住佢問你啦 ，edit user data password， 我哋揀第一嗰個，因為我哋而家要拆 password 嘛，1啦 ，enter。好啦，邊一個咧？我哋揀頭先講過啦，就係呢個 user 呢個啊嘛。今次佢叫 enter 嗰個 RID 嘅嗰個嘅曲。咁其實佢 default 已經 show 咗俾你噶啦，因為通常佢都知道你要拆邊個，通常除非你部機有好多個 login 啦，咁你就要可能特登要打嗰個嘅曲。如果唔係嘅話咧，佢 default 已經 set 咗係你唯一嗰個登入 password 噶啦。咁跟住你可以撳 enter 之後咧，你就要清除個 password 咧，就係撳1，就係 clear blank user data， 撳1啦 ，enter。好啦，上個 show 嗰啲嘢啦，咁。佢話你而家咧曾經試過有8次就登入失敗嘅，所以應該而家個 password 應該而家個 account 係 lock 咗嘅，咁咧就未曾解到個 password 嘅。咁我哋要做一樣咧，就 unlock 咗嗰個呢個user 先 ，unlock 就撳2咗之後，見到大家有個括弧括住咗呢一樣嘢啦，而家先至再撳1。咁今次就應該係拆咗噶啦，咁咧我哋就 Q， 咁咧跟住再撳 Q， 係咪 save 啊？記得要 save，yes，enter。好，我哋而家就試下再睇一睇佢。頭先有指令就係 sudo chnTPW-L 啊嘛，用呢個 command 再睇一睇。好啦，如果你睇完之後咧，見到咧佢後邊寫住呢個 lock 問號呢句嘢變咗 blank 咧，就即係解除咗密碼啦。如果未嘅話咧，就未解除嘅。記住咯，頭先我做咗啲乜嘢啊？如果你一開始冇亂咁試 password 嘅話咧，即刻做呢一個解 password 嘅話咧，就係撳個指令1，即係呢個啦 ，clear blank user password 應該就搞掂噶啦。但係因為我曾經試過8次。都拆唔到啊！咁於是咧就要 unlock 咗先嘅，撳咗2先至再撳1，然之後先至 Q， 跟住就記得最後就要 save， 就話 yes 嘅話咧，咁樣再檢查一次，見到呢度係 blank 嘅話咧，即係呢個 lock 呢個係 blank 嘅話咧，就成功咗啦。咁而家就所有嘢做好晒噶啦，完成咗噶啦，我哋可以試下再 boot 翻部 Windows 電腦啦。點樣離開啊？用最簡單嘅方法咧，可以用呢度嘅撳佢落嚟，撳個電池符號。咁而家就去 reboot 佢咯。哎呀，其實我慣咗用 command 嘅，所以呢個撳呢個，咁咧佢問你咩？撳 restart 啦 ，restart。咁今次唔做任何嘢咧，正路咧部電腦會 boot 翻入 Windows 嗰邊噶啦，就唔會 boot 咗 Ubuntu 呢邊嘅。好啦，成功啦，冇咗 password 啦，直接入咗 log 呢個登入個版面啦，已經係一部冇 password 嘅電腦啦。咁而家呢個時候你可以定翻個 password 啦，定翻個 password 都容易啫，咪去翻
設定嗰度啦，去翻嗰個賬戶啦，賬戶之後咧就揾翻你嘅呢個啦，登入選項啦，咁跟住設定翻個密碼咯，新增。咁而家你就中意用翻你自己用開嘅密碼得噶啦。哦，打錯字哦，我哋打個如果兩次一樣嘅話咧就得嘅。好啦，今次應該得噶啦。頭先可能打得太快，完成。好啦，而家部電腦變咗有密碼保護噶啦。我登出下試下先，登出。哦，好啦，冇密碼唔得噶啦，而家要打翻密碼啦。好，成功。好啦，最後就要教大家點樣剷除翻嗰隻 USB 手指 Ubuntu 嗰啲嘢啦。咁我哋插翻隻手指落去啦。咁咧就用翻 Windows 自己嘅功能都剷到嘅，就唔使話咩下載啲咩軟件嘅。咁點做咧？我哋最簡單嘅方法咧就開你個檔案總管啦。開完之後咧喺個 PC 嗰度啊，喺個 PC 嗰度咧 right click 老鼠就揀 Show More Options。最底頭有佢叫 Manage， 撳 Manage， 咁咧就會開咗呢一個嘅。咁我哋就睇 Disk Management。你部電腦可能好快嘅，一撳就出到嚟啦。但係我部電腦因為有 Virtual Machine 咧，就會慢少少嘅。呢個磁碟管理嘅功能咧，就會可以做 format 磁碟嘅。咁咧都要提一提啦，因為呢度如果亂咁撳咧，有機會搞到你部機本唔起機嘅。咁其實 Windows 已經設計得好好噶啦，大多數你就算亂咁撳點咧，都應該鏟唔到你嗰個 boot partition 嘅，即係你 Windows 嗰個 C drive 嘅。好啦，跳咗出嚟啦，咁我哋就揾我哋嘅外置硬碟咯。呢度都睇到蛛絲馬跡嘅，嗱，見到一個叫 Ubuntu 就係呢個啦。click 一 click 佢，然之後用老鼠 right click， 跟住撳 delete volume。嗱，佢都會警告你嘅，喂，咁樣 delete 晒啲嘢喎。係啊，我而家根本我就真係要 delete 所有嘢嘛。咁跟住撳 yes， 咁就嗰個 drive 就冇咗啦，喺呢度消失咗啦。咁你要去揾翻佢出嚟咧，就要褪呢條巴揾翻佢啦。其實咧就應該而家去咗邊咧？應該係呢個嚟嘅，因為我認得個 size 係呢個，亦都係咯，好明顯啦，好明顯係呢個 partition 係 unallocated 嘅。咁仲要注意一樣嘢，因為我哋而家 boot 機咧就以前嚟講冇咁複雜嘅，因為Windows 咧好多年嚟咧都用 MBR 嘅partition 嘅。咁而家就已經漸漸因為 MBR 已經唔能夠容納到而家咁巨大嘅 hard disk 容量啊，於是咧都多數用咗新嘅方法㗎啦。如果G 乜嘢啊，41時唔記得咗。好啦，咁我哋要睇一睇佢係邊一種嘅呢個碟啊，係邊一種嘅 partition 先，睇睇 property。咁我哋睇到啦，佢都有 show 出嚟嘅 volume。嗱，而家係 MBR 嘅 master boot record 嘅。好，如果本身佢唔係 MBR 嘅話咧，就要點做咧？我哋喺個 disk 呢邊呢個格格仔度咧，喺呢度 right click， 你會見到咧，佢有一項選項俾你叫做 convert to 乜乜乜嘅。咁我哋本身如果呢個 disk 係 MBR 嘅話咧，就唔需要做任何 conversion 噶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舉例啊，我將我個 C drive 去睇睇啊。right click 佢嘅時候咧，你見到有 convert to MBR disk 嘅。如果你個頭先嗰隻外置硬碟咧，呢個 convert to MBR 呢個係顯示咗出嚟嘅話，你就要做啦。咁但係點解呢個做唔到㗎？梗係啦，我都講過啦，我 C drive 佢唔准我做㗎，做親冧機㗎。咁我 C drive 咧就係用嗰個叫做GPT 嘅。咁於是咧，你會見到
我個外置硬碟咧，而家可以 convert to GPT 嘅，唔使做，千祈唔好做。咁就其實就 OK 咗啦。咁我再將佢 format 翻做MS-DOS 咁方面，我可以用翻佢。咁就 click 呢一邊啦，即係右邊呢一邊啦。由 right click 老鼠咧，就 set 就一個 new sample volume。咁咧佢會有個browser 俾你去揀噶啦。咁你就 next 啦。佢話用盡晒，佢就會 default 地用盡晒佢噶啦。咁就 next 啦。咁佢可以做乜嘢啊？如果你真係想將佢轉成係 NTFS 嘅都得嘅。咁但係如果方便每一部機都讀到咧，最好就用翻 MS-DOS 啦，即係上高呢個選項就係啦。再撳 next 係啦。而家先問係啦，你做 MS-DOS 要 format 邊一個 format 啊？視乎你一碟係幾大，細嗰啲咧其實可以 format 做 FAT16嘅。咁當然就唔好搞咁多嘢啦。如果佢係 FAT32就 FAT32咯。咁個名隨便你俾唔俾啦。而家佢如果唔俾嘅話，佢通常叫 New Volume 嘅。記得揀 Quick Format，因為如果唔係 Quick Format 嘅話，format 得好耐唔再講，佢會將你成隻碟重新再寫一次咧。如果你係 USB 手指嘅話，就唔係咁好啦。寫一次個壽命係短一次噶啦。咁撳Perform a Quick Format， 咁就撳 Next， 再撳 Finish， 咁好快做完噶啦。做完之後咧，你部電腦咧會多翻一個 drive 啦，就係我呢度就係變咗係 D drive 啦，係啦，個 D drive 出咗嚟啦，就係呢個啦。好啦，咁啊鏟咗原底 Ubuntu 嗰隻碟啦。好，今日講嘅嘢就講晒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